我主要想知道咧，我嗰日食咗幾條原味啦，喺街邊士多又買一條啦，有啲小販嘅阿婆度買一條啦。咁跟住話食情嗰個僆仔同我講話，喂，唔同㗎啲味道，係一樣點先？冇乜分別嘅喎，奶香啲嘅。那個就是很濃嘅那種奶味 emotion 奶質量是在。喂，其實唔使排隊喎，佢後面係一個冰室嚟嘅，跟住都係佢自己開嘅啫。即係我哋前面排到戇鳩鳩，其實佢後面係冰室嚟嘅，都係佢自己嘅，一樣都有得買雪條嘅。戇鳩啊！嗱，計埋呢一條雪條，我就食咗4條呢個孖衣啊煙棍。喂，其實街邊小賣部買啲袋裝嘅，同埋啲阿婆喺個車仔度啲小販攤嗰啲，好一鳩樣嘅喎，我覺得嚇。可能我條脷廢啊，係我真係食唔到有咩分別，係好食嘅啦。